哇，好誇張啊！真係，哇，真係好誇張啊！呢個宗祠有啲似咩咧？有啲似我當時喺佛山見到嘅嗰個霍家祠啊，嗰個祠堂建築群啊，有啲似真係。哇！有啲靚女喺度做直播添喎。咁行翻出嚟咧，就係稍為闊落嘅一條街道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屬於南村嘅高路大巷啊。高路大巷嚇，而家望到上面個天咧，就已經係烏雲密佈㗎啦。咁喺高路大巷呢邊咧，又行一小段啦嚇，睇下去呢個周氏宗祠嗰度咧，就仲需要幾遠嘅。啱先咧就查過個導航啦嚇，呢度嚟周氏宗祠咧大概係800米度啦，就步行10分鐘都可以去到嘅。一陣咧就大約係行前少少就要轉翻去石地中街啦，喺石地中街嗰邊咧就再行就 OK 㗎啦。嗱，而家轉去石地中街啦，哎呀好得意啊！呢部機嚇可以吹啲泡泡出嚟嘅喎，幾過癮。咁喺成個石地中街呢度啦嚇，見到都比較冷清喎，真係。沿途都仲有好多呢啲㗎嗱，房東直租嚇，就旺鋪出租，即係其實咧有鋪位租嚇，亦都有呢個屋租，真係呢裡面咁深入嘅地方咧，就嗰個出租率咧稍為就差啲啦。嗱，每個路口都見到嚇，有一啲開摩的嘅老友啦喺度等客嘅。咁隨住越嚟越深入到園下嘅區域啦，真係呢度過翻地鐵站咧，講緊就有成2公里遠㗎啦。沿途咧，大家有冇發覺啊？係唔見有啲咩共享單車、共享電雞嗰啲嘢嘅喎，真係唔覺㗎嚇。咁我而家咧仲有7分鐘就可以去到周氏大宗祠嘅位置㗎啦。咁而家係仲有講緊400幾米嘅啫，都好快嘅。呢邊就見到好似有個舊居喎。咁呢度一個書舍嚟嘅。嗱，呢個位嚇，睇睇係咩書舍先。第一個字我已經唔識讀啦，因為係咯，呢個字未見過添喎。咩興書舍啊？係咪惠興書舍啊？嗱，呢個時間咧就要求助咩咧？求助隔離嗰塊牌啊，真係呢度有寫㗎啦嚇。咁呢個係咩字咧？真係惠字喎，惠林寺道嗰個惠字喎。嗱，惠興書舍嚇。咁呢個惠興書舍會唔會係以前比較大嘅一啲卜卜齋嚟嘅咧？真係嚇。嚟一個書舍上面咧，竟然都有啲木雕梁啦，同埋咧有啲壁畫嚇，咁靚嘅壁畫，真係好難得。我記得咧，我喺珠村嗰邊睇嗰啲書舍咧，都係細細間比較簡陋嘅。咁呢度就真係好大嘅一個書舍啦。望望後面有幾多進先？哇，3進㗎，呢個書舍都唔細㗎。隔離都仲有一啲青磚屋嚇。咁啊，跟住咧喺圍牆嗰度就有少少標語。出面呢度會唔會有個井嘅咧？嗱，喺呢個廣場呢個位置嚇，呢度係封住咗一個位嘅，可能係一個井嚟嘅。咁喺書舍呢度出翻嚟啦，曾經係有個標語嘅嚇。咁呢個標語咧，而家已經係洗刷咗噶啦。咁點解唔油翻嗰啲顏色上去嘅？係咪？呢個標語冇講錯嘢㗎，係嘛？點解唔油翻清晰啲嘅咧？咁經過成個書舍隔離嘅，哇！呢度係有個走廊添嘅喎，真係嚇，可以坐喺啲石凳上面嘅喎。夏天喺度乘涼一流啦。嗱，咁前面咧喺石地中街嘅位置嚇，係仲見到有一排古建築嘅喎，真係。呢度會唔會係以前一啲宗族又或者係家族係嘛聚居嘅一啲地方咧？嗱，咁嘅設計咧，我喺肇慶嗰邊咧係曾經見過，哇！有朵嘅喎，呢度仲要後面我見到有個牌匾啊，睇睇先嚇。哇，又係書屋嚟嘅喎，不貴書屋喎。咁呢個牌稍為新啲啦，不貴書屋。嗱，民國24年春嚇，咁裏面係一間書屋嚟嘅喎。啱先嗰度係書舍，呢度係書屋。咁前面呢嚿係咪人哋啲老宅咧嚇？成個南村呢個位置啦，以前可能啲文化氣息都幾好嘅喎。同埋應該出咗幾多文人嘅喎，睇嚟睇睇門口呢度有冇寫乜嘢標語先嚇。咁比較簡單嘅一啲門楣嚟嘅啫，咁唔係話嗰啲真係有晒木雕啊，有晒嗰啲大理石柱啊、啲麻石柱啊嗰啲冇嘅。嗱，比較簡單嘅嚇。咁有啲仲要後期修補翻添嘅。咁呢度可能就係比較近代嘅建築啦，都唔算話太古老嘅建築啦嚇。亦都係有唔少標語嘅。咁當年會唔會係啲政府部門嚟嘅咧？
哇！諗住佢陰天啦，嗱，突然之間又暴曬一嘢啦，要嚇真係一路行過嚟啦，可以睇到啦，亦都係一啲兩進嘅舊居嚇，亦都係冇任何嘅一啲比較大型或者係比較精美嘅一啲橫梁嘅。咁有個咁樣嘅花崗岩門框，當年喺呢度係咪都算有錢咧？真係嗱，越行越深入㗎啦嚇。咁一陣行翻去地鐵站咧，真係講緊有2公里嘅，我都諗下使唔使搭下呢啲摩的先得。咁我而家都係沿住成個石地中街嚟行啦，大約係仲有300米下就可以行到噶啦。哇！3尖8角嘅地皮嚇，嗱見唔見啦？一個鋭角嚟啊，鋭角咁唔方正嘅地皮嚇，都係咁樣飄咗出嚟嚇，起一間大屋噶啦。咁又係成10層樓高嘅呢度，好誇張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出翻嚟南村中路啦，沿翻住南村中路咧就往翻嚇。成個西南方向行就可以去到咧周氏宗祠嘅啦。呢度咧係佢盤龍里嘅位置啊。成個盤龍里嘅牌坊嚇就新做出嚟，哇！大陳島，咩回事？好大陳啊！咁而家過翻嚟嘅係南村嘅盤龍西街啦，已經嚇。咁盤龍西街同呢個南村中街接口嘅位置咧，啱先真係太大陳啦嚇。真係講句嘢咧，都好似成口鞋啊！而家隻晒塵咁啊！園下呢邊咧，真係暫時見唔到有啲乜嘢好大嘅產業喎，係嘛？個個都係起晒呢啲高層嘅村屋啫喎。咁喺盤龍西街呢度啦，終於行翻出嚟成個園下嘅公園位置啦。嗱，呢度就可以見到好精美嘅祠堂啦，周氏大宗祠。就喺呢度啦，而且係好誇張嘅一個祠堂，影俾大家睇睇，全部黃衣屋，哇！真係，哇好誇張啊！真係，哇真係好誇張嚇！呢個宗祠，有啲似咩咧？有啲似我當時喺佛山見到嘅嗰個霍家祠啊，嗰個祠堂建築群嚇，有啲似真係，哇！有啲靚女喺度做直播添喎。哇！嗱，周氏大宗祠關咗門啊，雖然，但喺門口睇到咧，真係成個木梁啊，嗰啲灰塑啊，嗱，全部都仲好新咁嘅感覺嚇。嗱，周氏大宗祠嚇，哇，隔離仲有啊，嗱，一連係幾個大祠堂啊，哇！呢個位置太犀利啦，真係。咁係啦，點解2個都係寫周氏大宗祠嘅？呢個我係第一次見嘅啫喎。佢咧就地圖上面顯示咧，呢個係媽祠嚟嘅嚇。咁究竟邊一塊先至係最古老嘅咧？喺中間呢一塊嚇係有個雲石，寫住係廣州市嘅歷史建築咁樣嘅。可能咧中間呢一嚿咧嚇先至係最古老嘅周氏大宗祠。好靚啊！呢個位影過去真係好靚啦。咁而家係唔開放嘅，因為星期一嚇佢係唔開放嘅，嚟錯咗。星期一係唔開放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如果唔係，可以入去參觀下。隔離仲有個怡園啦，咁怡園會唔會係周氏宗祠嘅一個園林咧嚇？哇！真係太靚啦，翻新得太靚啦。嗱，喺側面睇啊，側面睇呢啲位置啊，啲黃意幾靚。咁裡面應該係起碼最少3進嘅啦，呢啲祠堂嚇。咁呢個磚雕啦，呢幅磚雕畫亦都非常之靚。咁唔可以講話成個建築個氣派係喺廣州嚟講好排得上名啦嚇，因為靚嘅祠堂好多，但係咧好似佢咁樣媽祠嘅，都係寫住周氏大宗祠嘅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出翻嚟咧就係好大嘅一個公園啦，仲有其實呢個係佢嘅祠堂嘅廣場嚟嘅，再行前少少咧就有個祠堂噶啦。嗱，再望遠少少嚇，就係嘉龍小學嗰啲位啦。嗱，成個園下村嚇，真係最架勢就係呢個位置啊，周氏大宗祠啊。咁然之後咧，而家就去埋成個八角古廟嚇，就可以走得。咁又要睇一睇地圖啦。八角古廟就喺附近嘅啫。咁喺怡園呢個位置啦，一路再往前行啦，係仲有2、3個嗰啲周氏嘅一啲祠堂啦、啲公祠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去到八角古廟噶啦嚇，沿住呢個位置，咦？呢度曾經搞過一間文創嘅雜貨鋪嘅喎，
嗱，即係啲名啊，任你改嚇。南村供銷社時光雜貨鋪嚇，用到供銷社幾個字，當時咁都俾佢改嘅，呢個名真係犀利啦！哇，咁跟住呢度有個黃鋪招租啦嚇。其實祠堂邊呢啲位做啲茶檔唔好咩？嗱，咁大嘅黃鋪招租咧，就冇辦法啦。啲租客咧直接就係停咗電雞入去嘅啫，冇計，租唔出嚟倉鋪可能。埋邊呢度咧，仲有幾個集裝箱喎。當時係咪諗住搞啲文創嘅茶檔咧？嗱，睇得到成個村道嚇係做得非常之靚仔，呢啲絕對係美化過㗎啦，有投入。跟住隔離呢度咧，當時就擺咗兩隻集裝箱嘅呢啲簡易嘅鋪頭喺度啦嚇。當時會唔會諗住呢度咧就搞個茶檔活化下嘅咧？但係人唔夠啊，呢度真係嚇冇咩人，好舒服喺呢棵大樹下面，好涼啲風嚇。咁就行一行出面嘅呢個走廊啦嚇。嗱，呢個沿住成個祠堂而起嘅一個長廊啦。嗱，真係好涼爽嚇！喺呢棵大嘅龍眼樹下面啊，係乘涼嘅時間係非常之涼爽。上面咧會見到有啲龍眼嘅，但係唔會好密嚇。呢棵龍眼可能嗰個成熟時間會有啲遲啊。講緊應該要去到8月份先有得食㗎啦。而家仲好細粒嚇。呢棵會唔會係石劫嚟嘅咧？因為石劫嘅嗰個收成時間係有啲晏嘅。咦？喺呢個祠堂裏邊啊，竟然見到有兩隻青頭鴨喎！嗱，邊個村民放喺度㗎？唔怕俾人捉咗咩？我而家行一行成個長廊嘅位置啦嚇，沿住成個祠堂上面起嘅長廊。咁呢度見到哇，亦都好大棵榕樹嚇。呢度咧係有個雲清學舍喎，又係以前啲舊建築咁樣嘅喎。跟住隔離咧嗱，又有兩間書舍嚇。哇！呢個位置真係〜八角古井係咪就係呢個？古井唔係古廟係咪？我搞錯咗。哇！呢個地方好壯觀啊！嗱，先睇睇先嚇，係咪呢個咧？就係八角古井係咪就係呢個咧？嚇，呢個係一個井嚟嘅。咁跟住咧，呢度點解話壯觀咧？嗱，咁大棵榕樹下面嚇，竟然係做咗咁多呢啲長石條俾人乘涼嘅。即係如果夏天嘅時候咧，喺呢個位置嚇，攤喺度瞓，好似呢位老友咁樣啦，係好舒服㗎，又陰涼，嗰啲石條又冰涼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位置佢冇草啊，鋪咗啲碎石啦，變咗就仲要係點咧？就係冇咩蚊啊，應該。好啦，嗱，逐個地方望一望啦，有啲周公祠啦，前面有啲周公祠啦，跟住呢度咧係做咗個私房菜嚇，盤龍美食，然之後隔離呢個位有個盤龍書舍嚇，書舍呢度可以參觀喎，又去睇睇先。盤龍書舍嚇，咁呢邊真係有好多書舍啊，好多書齋啊咁樣喎。哇！入翻嚟見唔見到啲大水缸？入到嚟㗎，參觀下。哇！真係好耐冇見過啲大水缸喎。呢啲係咪水壺啊？酒埕嚟㗎。咁呢度係一個書屋，係咯。跟住唔該。跟住原來入邊應該係一啲經營項目嚟㗎，係咪啊？我見到有兩位靚女喺度沖茶咁樣嘅。睇下先啊，呢度係盤龍書舍。嗱，招生㗎，即係招一啲寫書法嘅小朋友啦嚇。咁隔離咧就係盤龍里。啱先咧其實可以喺呢個盤龍里嗰度咧就行翻出去南村中街嘅。咁呢個係佢最舊嘅盤龍里嘅嗰個牌樓頂啦。前面望過去，仲有幾個咧，就係嗰啲舊嘅公祠啊。跟住呢度睇過嚟，嗱係呢個咩啊？雲清學舍嚇。咁仲有一啲我哋嘅一啲咩啊？以前嘅歷史歌曲喎嚇。嗱4/4拍嚇，以前學音樂課嘅時候都有教㗎，4/4拍呢啲叫。跟住咧嗱咁啊，哆唻咪發嗦拉西哆嚇。呢首叫做《光榮啊中國共青團》啊，咁就有入過團嘅老友可能都識唱嘅，可能啊。咁一路行出去呢個位置咧，就應該係園下裡面啊嚇，呢啲村屋嚟㗎啦。咁行遠少少啦，嗱，仲有一座好大嘅祠堂喎，真係嗱，望一望呢座祠堂添啦，跟住就撤退啦。哎呀，呢間屋啊可惜咯，嗱，見唔見啊？冇晒啲門窗啊，係咪起下要佢停工咧？真係。間唔中咧係會見到有呢啲咁嘅文創嘅 coffee shop 啦、茶檔啦咁樣嘅。咁講真啦，生意嘅話就可能麻麻地嚇。嗱，手工體驗館
係咪做啲咩陶藝啊嗰啲咧？嗱，因為見到入邊咧係喺個櫥窗上面啊，啲貨架上面咧就擺咗好多公仔嘅。咁呢度有茶飲㗎。咁一路行入去，再行一行啦嚇。如果行得太遠嘅，大不了係揾部摩托去翻地鐵站嘅啫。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啊，就係早上嘅11點鐘到嘅時間㗎啦。咁呢座又係乜嘢建築嚟嘅咧？嗱，呢座係3層高嘅一啲青磚屋嚟嘅喎。哇！呢間屋嘅呢隻門，哇！呢隻門真係有歷史喎，係咪啊？當時係用嗰啲鐵皮啊，跟住咧就係扣咗一啲鐵出嚟之後咧，做成一個雕花咁嘅效果嘅喎。哇！呢道門真係啊，夠晒夠啊！前面一路望啦，都仲見到好多呢啲大榕樹嚇做出嚟嘅一啲長石凳嘅一啲區域啊！哇！真係有大榕樹嘅位嚇，都有一排呢啲咁嘅長石凳嘅喎，真係好過癮啊！第一次見啊，真係嗱，上面啊一排長石凳喺呢啲公園嗰度㗎。咁6·1兒童節啦，啲爹哋媽咪嚇都會帶啲小朋友過嚟公園玩下啦，好舒服㗎，坐呢啲長石條凳。咁呢度有個好有歷史意義嘅地方喎，叫做大南村華僑兆福贈醫局嚇，贈醫局。咁隔離呢啲位就會有個西華里嘅牌樓啦。嗱，呢度就西華里牌樓啦。咁門口咧係有個應該係環溪周公祠，係咪呢啲係太公嘅嗰個瞓覺嘅地方咧？跟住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成個園下嘅牌坊都唔齊啦嚇。嗱，行出去先。反正而家都係要揾部摩托車講個價，跟住咧就去翻地鐵站嘅。哦，原來呢度咧係叫做西華園啊，即係啱先棵大榕樹嘅呢個位嚇，喺西華門對住就係西華園。咁喺成個西華園嘅呢個廣場上面啦，當時可能係諗住搞一啲地攤經濟啊，因為我見到有好多呢啲仿古嘅屋仔、車仔攤檔嚇，但係咧好似一檔都冇做咁啦，而家真係一檔都冇開嚇，一路望住有成20個檔口喺度嘅，冇開啦。咁呢邊係咪當時諗住咧就住呢個媽祠啊、八角古井呢啲位咧，就搞一個叫做係園下嘅特色旅遊村咧嚇？嗱，成個人風古里，外面可能就係園下2個字嚟㗎啦，隔離仲有個荷花池添，環境係一流嘅。咁誒古建築嚇，故事都係有得講嘅，但係咧就即係點講咧？就仲差少少嚇，個即係叫做係個區域唔夠大啊！哇，呢邊啊，八角古廟啊，喺呢度啊。咁啱先嗰個係咪八角古井咧嚇？嗱，呢度八角古廟啦，呢個係廟嚟嘅。咁上面咧都係一啲陶瓷嘅一啲裝飾啦嚇，就唔係用灰塑嘅。古廟對出嚟嘅荷花池非常之靚。咁啊有啲大人咧就帶啲小朋友過嚟玩下水啦嚇，喺個平台度玩水，唔好走咁出咧，應該冇事嘅，因為出面嗰度有啲深啊，唔好走太出嚇。跟住咧嗱，有啲媽咪攞個撈嚟撈下魚，前面對出咧就好靚嘅荷花池啦。跟住望翻埋嚟咧，有座好即係點講好有特色嘅蘇維埃式建築啦，啲人咁講啦嚇，係好有特色，真係要望望俾大家睇。因為最有特色嘅就係嗰個標誌啊，嗰個鐮刀同埋揼揼錘呢個標誌嚇。嗱，呢座建築當時係有3道門㗎，有中門啦，同埋兩邊嘅偏門嚇。總共係3道門㗎，呢啲門樓而家好少見㗎啦。我係喺長洲島嘅時候見過一次。咁行下隔離呢條橫巷先，因為呢裏面嚇就見到仲有一排嗰啲青磚瓦面屋嘅。咁呢度啱先就應該係西華里裏面嘅嗰啲屋嚟嘅。成個園下牌坊嗰度咧，我就唔影啦嚇，就影一影呢裏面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啲舊居啊，不過呢啲舊居咧就圍起咗唔俾入。咁呢度係都係應該係冠啊，有個冠字嘅。嗱，呢度應該都係以前嗰啲私塾嚟嘅嚇，寫住家屬嘅。咁後期啦，因為可能出租過啦，或者係加建過啦，搞到門口有舊嘢，好似不倫不類咁嚇。呢個片區嘅一啲建築啦，都可以保留開發嘅。跟住裡面再行入少少嚇，嚟到呢個南村西華1巷嘅位，又睇睇裡面嘅環境到底多唔多舊建築先。咁呢度淨係望到有個牌樓啫喎。嗱，一路行入去啊，咁就係一啲麻石巷。
麻石巷再深入啲，好似有個公祠啦，有嗱見到啦，係一個起碼最少2進嘅一個公祠嚟嘅。蒸鬆糕喎，嗱，想食蒸鬆糕嚇就可以打電話啦。哎呀，裡面仲有啲好舊嘅屋啊嗱，真係呢度成條路都係舊屋嚟嘅。咁喺呢個西華二巷望望先，嗱，真係有個祠堂嚇，呢個係咩公祠啊？以前嘅嗰啲窗花玻璃啊，嗱都保存得幾好㗎，稍為修整一下佢嚇就可以夾翻出嚟㗎啦。嗱，呢個祠堂個名咧就已經係用啲水泥啊封咗㗎啦。咁某個年代咧係要咁樣做嘅嚇，咁邊個年代我就唔講啦，唔方便講。咁而家行埋過嚟西華三巷呢邊再望望先，呢邊可以睇到嚇，就係成個公祠咧就係2進嘅啫，唔係3進嘅。OK 啦，咁呢個西華三巷裏邊我就唔入啦，行翻出去成個牌坊嘅位置啦，揾部摩托車咧就打車去龍歸地鐵站算啦。嗱，啲小朋友咧真係玩得非常之開心嘅嚇，咁呢個6一兒童節啦，同啲大人嚟呢度撈下魚仔咧，都係佢哋一個美好嘅回憶嚟嘅。咁呢邊咧仲有啲大人同小朋友好似想入去咧加入咁喎。嗱，成個牌坊嚇應該係用一個混凝土嘅結構嘅啫，咁外面咧係貼咗一啲花崗岩啦，同埋一啲岩雕咁樣嘅。上面嘅嗰啲位置咧嚇，我而家睇佢咧，可能真係柚木嚟嘅喎嗱，可能真係木材嚟嘅嚇。咁而家就正式出翻嚟咧，就牌坊出面啦。咁啱先係估錯咗嘅，原來咧唔係寫住元夏嘅嚇，係寫住咩咧？南村啊！嗱，南村嘅牌坊嚇，裡面就係周氏嘅媽祠，仲有就係八角古廟嘅地方。咁成個環境望翻過去嚇，仲有啱先喺呢個西華園裡面嘅一啲建築群啦，跟住就冇啦嚇，就係呢啲咁嘅叫做旅遊資源啦，睇下有冇機會收復啦。出翻嚟呢條大馬路咧，就係白雲5線啊！哇，有分幾多線㗎？而家白雲區，咁呢邊可能好偏僻㗎啦，唔係冇理由講到幾多線咁樣嘅。嗱，跟住由呢個南村中街啦，一路沿住南村裡面嘅一啲村道嚇，行到嚟成個周氏媽祠，再出翻嚟南村新牌坊位置嘅呢個街法咧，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拜拜。